大家好，我係 Donald。今日咧呢個戶型係雙連長型嘅一款，就面積咧大概有400幾尺嘅，有2個人居住。業主咧佢係買落咗呢個單位。咁依家現場嘅情況咧，我哋聽日係會跟進埋啲手尾咧，咁就喺下晝交場啦。咁都係爭取時間拍攝下呢個作品俾大家睇啦。咁咧我成條片咧就係會咁細粒咁樣向大家介紹噶啦。好啦，依家先係嚟真嘅。咁咧呢度係入屋大門，然後過到嚟咧，首先呢間屋咧實在太見使啦，所以咧嚟個快閃俾大家觀眾望一望，多講解下嚟緊啲空間會添置咩活動家私咧。呢度係可以擺個矮身鞋櫃嘅。再講一講上面先，上面咧呢度將來可以加蚊網啦。同埋都可以加多少少嘅磨砂玻璃紙啦，去令到增加翻個私隱度。咁好啦，呢度係電視矮櫃。行過嚟咧，呢度係會擺梳化嘅。然後喺個吊燈下面咧就會擺餐台。入到嚟呢度咧，我哋成個單位咧係做咗假天花嘅，因為樓齡咧都似有40幾年㗎啦。咁都係所有嘅燈電啦，喺個假天花上面行晒啦，都係減少個打擦嘅工序咯。因為始終樓齡係真係比較大嘅。但係咧，你可以見到咧，我哋都做咗粒槽嘅。呢度就係上面呢個 level 咧，就係真天花。首先裝咗一個電動投影幕，然後咧仲有一個好大嘅闊度，就係預留翻將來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咧去加3趟門又好，4趟門又好。可以增加翻房間嘅私隱度嘅。呢邊可以擺一個7尺半闊嘅衣櫃，然後中間位置咧，中間位置係放一張6尺闊嘅雙人床，然後仲可以3邊落床嘅，5尺都唔得，係啦，要擺張6尺先夠勁嘅。好啦，咁補充少少啦，剩翻床邊同埋衣櫃咧，中間係仲有通道嘅。可以中間都可以擺書台、裝台都得。咁 mirror 翻過嚟啦，呢邊又可以擺另一個7尺半闊嘅衣櫃啦，係啦，呢度都可以做一個書寫嘅範圍嘅。係啦，呢隻門咧係浴室暗門，陣間影一影俾大家睇。嚟到呢個位置，其實咧呢個半腰櫃咧係一個吧台嚟嘅。呢邊我做咗櫃門。可以增加翻客廳嘅儲物量啦。好啦，咁我想行入去啦。呢個吧台呢邊咧係凹咗落去嘅。咁可以擺一啲可能比較細張少少嘅吧椅啦。咁將來可以呢邊可以容納更加多嘅朋友。咁咧對住呢個客廳咧就可以有一個好大嘅 gathering 嘅空間啦。開放式廚房入邊就係吊櫃、火立克、煮食爐、焗爐同埋星盤啦。呢一個空格係放書櫃。睇埋我騎樓先。我企喺呢個位置咧，係會擺一部頂揭式嘅洗衣機嘅。咁呢度本身嗰個通道其實係偏窄啦。咁擺頂揭式，其實頂揭式係會窄身啲，佢會方便出入好多，同埋方便日後換款嘅。右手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做咗好多隻櫃門，可以方便翻屋主日後咧檢查喺入邊嘅公家後門。咁呢啲全部都係活動嘅，呢啲門全部冇封死嘅，全部都係可以見翻入邊。鏡頭前面咧，呢個係浴室範圍嚟嘅，咁上面做咗鋁質假天花，咁有窗口式濕布啦。左手邊係一個特色瓷磚，同埋係一個企缸位置嚟嘅。左邊呢度咧係會有個外購嘅洗手盆櫃，大家都可以見到咧，其實嗰個企缸形狀咧係做咗撇斜㗎啦，方便去
出入啦。剩翻呢邊就係座廁，同埋上面咧係會有一個吊櫃係遮蓋熱水爐嘅。最後嚟到感想環節啦，咁今次咧喺對於呢個單位設計感想咧，我就唔講太多啦，反而咧我係想觀眾可以留多一言俾我去對於我呢個作品嘅評價啦。呢個單位今次咧真係形成到一個好強烈嘅 before and after 啦。咁我都好快咁樣爭取時間去拍俾大家睇嘅。喺度好多謝屋主可以俾機會我哋喺度拍呢個單位俾大家睇嘅。咁但係我想向嚟緊可以合作到嘅客人都要注意一下我哋其實工資嘅安排嘅。咁我哋工資嘅安排其實係想收鎖匙前咧，我哋已經係出晒水電圖去俾你哋去 confirm 嘅。因為咧打拆工序咧只會佔可能工程前期咧1日，甚至乎可能只係1日半嘅啫。咁其實第2日咧係已經係會做水電㗎啦。咁如果喺收鎖匙之前大家定到咧，咁我哋就可以緊接第2個步驟咧，就可以做水電啦。咁可以爭取時間啦，因為都唔想大家可能如果租緊單位嘅都要喺出邊繼續花錢去租續租啊extend 諸如此類啦。咁但係定完水電之後咧，其實都可以去揀瓷磚噶咯喎，因為水電依家普遍工程係大概做1個禮拜甚至乎可能10日到啦，係啦。咁呢個都係緊接第2個泥水嘅項目。咁希望嚟緊嘅工序，我同大家都可以好流暢咁樣完成每一個步驟，咁可以提早交場俾大家客戶嘅。最後記住讚好、訂閱同埋分享我頻道啦，多謝晒。